嗱，可以睇到啦，我依家戴住頭盔過嚟威啦，喺我哋呢個沙湖廣場，深圳坪山嘅沙湖廣場喺度威，仲戴埋頭盔嚇。咁所以話咧，呢個樓盤係一個商業綜合體嚟嘅，有商業即係自帶佢一個商業，仲有甲級嘅寫字樓，仲有咧就係我哋呢個花園嘅話咧係複合式一個建築，佢中間花園有2.6萬方嘅一個花園綠化嚇。而且自帶一個1000幾平方嘅呢個泳池啦，係由我哋業主自己用嘅。仲有就係咩咧？佢呢度嘅商業類似咧，係我哋呢個羅湖嗰個萬象城。仲有就係佢呢個樓盤距離地鐵口嘅話咧，得600零米。所以話我哋香港街坊嚇，就係由我哋樓盤翻去香港話都係40分鐘到關口嘅。就係喺羅湖關口啊、福田關口過嚟話都係40零分鐘嘅。目前嘅話咧，佢呢度嘅戶型有83方3房，同埋咧95方3房2廳2衛，仲有113方嘅4房2廳2衛嘅，係啦。佢目前嘅話咧係一個大裝修嘅，大裝修交樓，而且嘅話咧佢價格啊，對於我哋深圳嚟講係比較抵、比較平噶啦。216，即係216萬啊，就可以買我哋呢個小區嘅一個3房單位，而且仲帶埋裝修。所以話咧，依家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係點樣噶啦，同埋佢嘅交房標準。OK， 咁我依家先上嚟就睇我哋96方嘅一個戶型啊。咁佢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 L 型嘅。咁目前我客廳嘅話咧，開間係有成3.6米咁闊嘅。係啦，先睇我哋呢個陽台景觀啦。咁我哋陽台景觀嘅話咧，係望我哋樓下呢個花園嘅，可以睇到我喺呢個樓間距啊，係冇遮擋嘅，係比較闊嘅，有成幾十米咁闊啦。咁我哋休息區嘅話就相對簡單，因為呢邊係深圳坪山啊嘛，佢主打係剛需嘅。嗱，好似呢度咁，我哋嘅一個客房啊、兒童房啊，係嘛？咁佢呢度係做咗一個2衛嘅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套間呢度可以做一個衣櫃嘅。主人房喺飄窗呢啲位咧係贈送嘅嚇，咁都係望住我哋呢個花園嘅，一線望花園嘅，可以景觀呢啲都係唔使講啦。雖然話冇嗰啲山景，畢竟咧呢度係深圳啊嘛，係嘛？咁呢度目前嘅話有83方，同埋咧仲有一個係113方，就喺隔離，我哋一個嚟睇下。OK， 咁我哋依家過嚟睇我哋83方嘅呢個交樓標準，直接睇交樓標準啦。咁可以睇到我哋呢個83方嘅係開間嘅話咧，有成3米長嘅。咁我哋陽台望緊嘅係我哋呢個甲級嘅呢個寫字樓啦，係啦。咁樓下嗰邊咧係寫字樓，屬於寫字樓嘅一個公園嚟嘅。咁我哋休息區咧就係3個房間啦，咁一個主人房啦，同埋咧呢2個客房，包括廁所喺休息區，全部都係喺晒呢度嘅，係啦。咁目前嘅話咧，佢呢個單位總價係216個左右。咁隔離嘅話咧有113方噶啦。咁即係啱先我哋睇嗰個83方嗰個戶型嘅話咧，佢係交樓標準，即係你之後買嘅就同我視頻呢度嘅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因為我哋入到嚟嘅話，113方，佢呢個係房間嚟嘅，只不過佢示範單位嘅話咧，就嗰埲牆又揼咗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哋開放式嘅一個餐客廳啦，餐廳、廚房呢度客廳大戶型啊嘛，咁佢客廳嘅話就有成4米闊，就闊啲舒適啲啦。咁佢陽台嘅話咧，有成6米咁長嘅，係有6米咁長嘅，咁都係一線望我哋花園嚇，直接望我哋花園嘅。休息區啦，咁休息區咧就4房嚇，咁呢邊有3個房間嚇，客房2個，廁所係啦，簡單。咁就依家我哋主人房又靚啲啦，即係佢示範單位做得年輕化嘅，係啦，都係呢個主人房飄窗都係贈送嚇，有一線望我哋呢個花園嘅。咁我小區花園有2.6萬方啊嘛，係嘛？咁加上佢自己嗰個泳池嘅話，1000零方係開放俾我哋業主嘅。咁後期嘅話咧，即係我哋自己可以業主自己用，外來人口咧係入唔到嚟嘅，即係小區以外嘅人咧係入唔到嚟我哋小區玩嘅。畢竟呢度係商業綜合啊嘛，佢物業各方面做得係非常好嘅。如果你覺得呢個樓盤係嘛，想喺深圳呢邊揾個筍盤
想了解下嘅，記得 WhatsApp 或者咧微信 WhatsApp 嗰度打電話又得 call 我啦，我將啲資料 send 俾你，了解下啦。